好，咁我哋開始啦。咁啊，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今次第10期嘅星兒家庭早療計劃嘅簡介會。咁可能之前都有好多家長咧，就有其他同路人去分享過俾大家啦。咁所以大家認識我哋啦。咁亦都可能透過其他一啲群組會知道我哋一啲資訊嘅。好，今日我哋就介紹。咁喺介紹之前咧，我哋就亦都要講翻我哋嘅創會主席潘姑娘。咁好多謝佢設計咗呢一個早療計劃俾我哋，咁我哋星兒家庭咧先至可以得到更加多嘅回饋。咁好，將時間交俾潘姑娘。好，唔做咗先該晒，再睇，唔該晒快啲暫停先。，CC。係，咁多位家長好啊！我相信大家都食咗飯啦，嗬。咁我咧就係、你可以叫潘姑娘啦，又可以叫我做 Kitty 啦。咁就好多謝你哋今日嚟一齊聽下星兒家庭早療計劃嘅簡介會啦。唔經唔覺咧，我哋呢個星兒早療計劃咧已經係第10屆啦，即係話有10個年頭，即係做咗10年啦。咁其實咧就我相信可能有啲家長對我哋愛傳遞機構咧都唔係好多認識，我不如花少少時間去介紹一下我哋個機構究竟係個咩機構咧？究竟我哋做啲咩咧？咁我哋個機構個名咧就叫做 Love Express 啦，中文就叫做愛傳遞。咁我哋喺2014年成立啦，其實就當其時咧。我哋就係主力就係服務自閉症嘅家庭嘅，咁我哋好希望咧就透過一個關愛啦，最初嘅時候咧，我哋都係未完全有一個我哋叫做直接嘅訓練或者 direct service 嘅。我哋最初嘅時候咧，我哋都係透過社區教育同埋宣傳。回想翻10年前、11、12年前嘅時候咧，喺個社會裏邊咧，對於自閉症嘅認識都係有限嘅。咁好多特別好多家庭咧，自己小朋友有少少懷疑佢好似同其他小朋友不一樣，甚至乎佢哋會知道佢哋係自閉症，但係好多家長都唔肯接納啊。咁呢個咧，其實咧，我哋就覺得個心好痛。咁於是咧，我哋就開始展開我哋第一個 direct service。我哋就係開始星兒早療家庭早療計劃。最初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因為我哋個機構最初嘅時候嘅資源有限，我哋唔可以做得太多嘅家庭。我哋最初只係做10個家庭嘅啫。咁我哋嘅對象係咩咧？2歲到6歲，啱啱確診自閉症嘅家庭。咁我哋成個過程咧，我哋係同佢陪佢哋行1年。我相信就好似而家各位家長咁，可能你哋自己本身有個特殊嘅孩子，可能喺而家你哋都覺得好彷徨。咁究竟點呢？社會究竟有幾多資源呢？同埋你哋對特殊自閉症嘅有啲乜嘢認識呢？你哋自己究竟接唔接納得到佢哋呢？其實呢個係一個好關鍵嘅。咁於是我哋就開展咗我哋第一屆星兒早療計劃，咁就直至到而家啦。咁我哋而家咧係每一年咧，我哋都係會同30個家庭一齊共同陪佢哋行1年嘅。喺1年裏邊咧，我哋有唔同嘅訓練啦。咁一陣間咧，阿詩詩咧就會同你哋大家分享，究竟呢1年裏邊星兒早療計劃，我哋究竟有啲乜嘢嘢嘅服務可以提供俾我哋啲家長咧，同埋成個家庭咧？咁當我哋慢慢一路過程裏邊，我哋亦都睇到咧啲自閉症嘅孩子長大啦。咁佢哋要出嚟社會做事，咁佢哋係咪就咁樣出嚟就得咧？其實可以話俾你聽係唔得嘅。咁所以我哋咧亦都同香港唔同嘅學校一齊合作，我哋就點樣可以幫助一啲自閉症嘅青年，係透過一個實習嘅培訓。讓佢哋去了解同埋明白到企業嘅需求，就幫助佢哋日後咧喺公開就業嗰方面咧，更加能夠可以做到嗰個果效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3個嘅核心服務，社區教育宣傳啦、特教家庭嘅支援網啦，同埋自閉症青年規劃啦。
第二張開始先，唔該。咁或者呢啲咧就係譬如教育啊、宣傳啊嗰方面咧，我哋就透過喺唔同嘅展覽啦、同企業嘅分享啦、公開嘅工作坊啦。咁喺企業譬如喺嗰個展覽裏邊咧，我哋過去咧就已經喺差唔多有成16個唔同嘅商場，我哋都係做展覽，希望透過呢一樣嘢咧。讓大家更加對自閉症嘅認識啦，從而就可以接納佢哋更多啦。第二章唔該。咁至於咧特教家庭支援網咧，點解我哋會有第二個核心服務係咁重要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呢個亦都係我哋嘅重中之重。當然固然，我哋有一個自閉症嘅孩子，我哋會覺得好彷徨，我哋會俾好多好多嘅訓練佢，希望盡量可以俾到適切嘅訓練佢。但係除咗孩子之外咧，其實成個家庭嘅 approach 係好緊要嘅，因為我哋深信如果父母能夠可以認識更多，能夠接納個孩子，完全嘅接納，同埋特別父母能夠裏邊有嗰份心力嘅話咧，就算資源係有限，我哋都能夠可以創造資源，同埋又點樣可以同唔同嘅家庭一齊係建立關係，大家有個群體能夠可以做到互助互愛咧。咁當我哋去做星兒早療計劃嘅時候，即係我都講咗啦，我哋可以服務嘅家庭係真係唔多，好有限。因為要做呢一個項目咧，其實要好多資源先可以嘅。咁於是咧喺呢10年裏邊咧，我哋除咗星兒早療計劃之外咧，我哋亦都透過唔同嘅輔助工具去協助我哋嘅孩子嘅。譬如好似家居遊戲介入啦，我哋係直頭上門去到佢哋嘅家庭，透過遊戲同啲孩子去建立關係，帶動佢嗰個社交能力啊，同埋帶動佢哋嘅專注力啊，甚至乎我哋會教家長一齊點樣去玩遊戲啊，因為其實好多家長都未必識得同孩子玩遊戲嘅。咁透過遊戲啦，我哋亦都透過運動啦，咁我哋會有不同嘅運動啦。而特別，我哋有一個好受歡迎嘅，就係滾軸溜冰啦。咁我哋亦都有一啲公開嘅滾軸溜冰比賽啦，亦都有啲免費嘅課程啦，俾我哋啲孩子啦。因為透過滾軸溜冰嘅話咧，係令到孩子係透過運動啦，可以建立佢哋增加嘅自信啦，同埋另外就佢哋可以擴展佢哋嘅社交能力啦。咁除咗之外咧，我哋仲有個星星同學會喎。即係話我哋講咗啦，我哋唔經唔覺已經係第9屆啦。咁過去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家長，咁啲家長亦都好希望能夠自己有個建立一個群體，咁有不同嘅活動，自己一齊係可以更加有嗰個大家互助互愛嘅一個群體，等啲孩子一齊成長，一齊長大啦。嗯哼，咁除咗特教支援網之外咧，咁我哋另外咧就有自閉症職涯規劃。咁職涯規劃我哋點樣去做咧？我哋真係有一啲實體嘅場景嘅，譬如我哋有農莊啦，喺柴灣嘅天台啦，喺中文大學啦。咁我哋亦都有實體嘅餐廳，一個喺坪洲，一個咧就喺深水埗。我哋係透過一啲實質嘅場景，俾我哋嘅特教青年能夠可以喺嗰度一路工作，一路培訓，一路可以真係有嗰個經驗。咁變相咧，當佢真係出嚟社會做事嘅時候，佢已經係把握到一定嘅技能。而更開心嘅、更感恩咧，我哋亦都同貴麗酒店合作。咁有一個 program 已經係大家一齊合作咗2年啦。喺我哋個體系裏邊訓練咗之後咧，我哋更加能夠俾佢哋喺貴麗酒店實習。如果實習完成咗之後咧，佢哋嘅表現好咧，甚至乎貴麗酒店會考慮聘請佢哋做長工嘅。而家我哋都已經有4個孩子喺貴麗酒店做緊長工啦。嚇，第二張啊，唔該。咁講真啦，究竟點樣開展呢？其實我講過啦，我哋其中一個核心服務
就係社區教育同埋宣傳。點解會咁重要呢？因為我哋知道，就算家長幾努力去培育我哋嘅孩子，但係如果社會唔接納咧，其實對於我哋嚟講都係有一個阻礙嘅。咁所以咧，我哋就透過呢一個愛心石，呢個愛心石你睇到啦喺個畫面裏邊，我哋就透過呢個愛心石，好似一個藝術產品咁，就喺唔同嘅商場，亦都有一啲自閉症嘅資料可以俾大家眾人去睇，咁從而令佢對於自閉症嗰個特質啊，同埋嗰啲資料啊，更加了解多啲嘅時候咧，咁就增強大家對我哋特殊孩子嗰種接納度啦。嗯哼，下一張。咁好啦，我略略講一講下，究竟星兒早療計劃係啲咩咧？咁一陣間啊，時師會更加詳細去話俾你哋聽嘅。其實2歲到6歲咧，好多時我哋大家都講緊係我哋自閉症孩子嘅黃金時間。如果喺呢一段時間，我哋能夠掌握到嗰個訓練啦，亦都掌握到孩子嘅成長嘅特質咧，咁亦都會令到我哋個孩子一路成長咧，就會更加可以健康啲啦，同埋可以慢慢慢慢更加可以可以講點樣咧？可以令到佢哋喺個成長喺一啲死火位裏邊咧，更加可以improve 得好啲。咁所以咧，我哋喺呢一方面咧，就唔單止係淨係孩子嘅，孩子嗰個訓練當然重要啦。咁所以我哋會首先我哋會有能力評估啦，同埋亦都有真係有專業嘅治療俾孩子嘅。譬如有唔同嘅專業治療，我哋就會睇翻孩子嘅需要。另外咧就係家長啦，家長係好重要嘅。好多時我哋家長，就算你哋大家而家有一個特殊孩子，譬如話你哋會唔會知道你作為家長嗰個位置係點呢？你識唔識同孩子溝通呢？就算我哋嘅照顧者，我哋看似我哋真係撲心撲命為佢哋，但係你哋有冇諗過你哋自己呢？你哋有冇照顧好自己呢？個情緒方面，你哋能唔能夠可以駕馭得到呢？咁所以家長嘅訓練啦，同埋照顧者嘅情緒、夫婦關係咧，都係我哋一個好重要嘅環節。我哋希望可以陪你哋一齊行嘅。咁至於喺家庭裏邊咧，咁我哋點樣建立一個社交啦，一個接納嘅社交啦，同埋一個環境可以俾孩子有一個好嘅環境，有一個正向嘅行為支援，俾孩子成長。呢個就正正就係我哋成個 program 裏邊，我哋點樣係以成個家庭嘅 approach，成個家庭裏邊一齊去同行，唔單單淨係父母、孩子，仲有如果孩子嘅有哥哥姐姐啊，或者妹妹啊，我哋都會同你哋成個家庭一齊同行嘅。咁或者我哋係咪睇一條片呢？咁我哋睇埋呢條片之後，我就會將個時間交俾阿詩詩啦。好啊，好，我哋稍等等啊。我哋都會死噶嘛，咁邊個可以繼續 take care 到佢咧？咁我仲可以睇到佢幾多年咧？咁其實我唔係驚佢照顧嗰時，我驚我突然間死咗冇人照顧佢。呢個病係冇得醫嘅時候，咁喺我心裏邊其實好似絕症咁樣。我小朋友可能呢一世做唔返正常嘅人咯，即係嗰下嘅心情好難受啊！其實有啲絕望，真係想同佢一齊死，冇人去接受你嘅時候，呢個世界，咁你仲有啲咩路行啫？好驚自己同埋個小朋友係我屋企人嘅負累，行到天橋嘅時候就喺度諗，不如好
好想為個仔做啲嘢，做些什麼。咁嗰陣時純粹係帶住呢個心情去參加星兒早療計劃。佢就唔係講教點樣教個仔，佢係講夫婦嗰個問題。咁就正就觸動咗我。其實依家真係好咗好多嘅，即係打開咗我太太個心啦。咁我亦都知道佢諗乜嘢嘢啦。即係為咗個對仔女去真係去傾啲問題，佢嘅問題亦都解決咗好多啦。雖然係未達標咁，大家都好開心。好啦，呢條片咧，10年差唔多9年前我哋拍噶啦。咁兩個主人翁咧都係我哋第一期星兒家庭早療計劃嘅爸爸媽媽嚟嘅。咁今日咧已經係9年第10年啦。今日呢兩個小朋友咧都係一齊同我哋同行，佢哋都已經大個仔啦。咁我哋個個月都會再見面，都會同佢哋一齊嘅。咁究竟星兒早療計劃，究竟我哋想帶啲咩出嚟呢？究竟我哋想點樣去做呢？咁呢個時間我就交俾阿詩詩同我哋去分享啦。我亦都話一樣嘢俾你聽啦。詩詩亦都係我哋嘅家長嚟嘅，佢係第6期嘅家長。今日佢已經係成為我哋機構嘅同工，同我哋一齊行，一齊服侍我哋嘅家長。好，詩詩交俾你。好，多謝晒潘姑娘介紹愛傳遞俾我哋認識。咁係啦，正等於好似頭先潘姑娘所講啦，我係星兒6期嘅家長，咁亦都有幸可以加入愛傳遞呢一個團隊。咁呢一個計劃入邊，我哋會有啲乜嘢去讓我哋去認識更加多我哋自閉症應該我哋父母可以點做嘅事。咁你見到我哋有好多個波波喺度，12個月嘅，包括我哋開展啦，我哋要點樣俾孩子啦，我哋自己父母、家庭同埋社會整個活動入邊呢個計劃，我哋都會帶俾大家。咁開展嘅時候咧，你見到我哋會有個伴你同行嘅計劃。咁因為我哋以家庭為中心，我哋希望所有嘅支援係提供俾大家，唔係確保孩子去擁有一個更好或者更幸福嘅未來。我哋係要定一個堅實嘅基礎俾大家。咁當然啦，另外仲有個學前能力，就有好多社交技巧啦、能力、自理、宣洩嘅檢核，咁去確保個支援係到位。因為唔知道一啲家長啦，有冇去嘗試去做一啲服務或者去做一啲治療，都發覺可能唔知道小朋友好似冇進步。咁所以其實點樣溝通咧，都希望我哋去揾到一啲治療師，或者我哋揾到一啲導師去協助大家去互相溝通嘅。咁之後大家就望到啦，孩子嘅治療。咁當然我哋就會有一個能力嘅發展評估啦。咁咧，我哋係同教育大學去做一啲支援，即係合作去做一個叫做特殊教育嘅支援組。咁亦都會按個別孩子嘅發展能力去做評估而設計嘅。咁而你哋望到嗰個專業治療計劃咧，係入邊有10堂啦。咁而兒童小組嘅訓練咧，你係見到我哋係有9節嘅。咁當中我想同你哋講少少咧，呢個社交遊戲好特別。我哋好多自閉症嘅父母都會發現小朋友可能真係對外未必會識得點樣同另外啲小朋友玩，咁所以呢個社交遊戲咧，我哋會分開2大組，一個好細嘅7人小組啦，咁另外有一個叫做30人嘅小組，咁亦都發現咧，小朋友可能初嚟到唔係好識大家，唔係好夠膽講嘢，甚至乎會怕陌生環境，到最後可能去到第5堂或者去到嗰個小組嘅第4堂，佢哋嘅會係拍手啦，會微笑啦，會同我哋互動啦，呢啲嘢咧全部都喺我哋呢一個小組度發生嘅。咁跟住咧落嚟就係家長嘅訓練課程。咁家長訓練課程見到會比較多少少，其實係
一個好重點嘅原因就係頭先潘姑娘有提過，家庭嘅支援、家長嘅支援好緊要。我哋點樣樣去認識我哋自閉症嘅孩子咧？呢一個方向咧，佢俾我哋好多嘅資訊。咁其實你見到我哋會有個別成長嘅 coaching 啦，咁我哋會有啲工作坊，亦都有講座。我哋今年好特別。邀請到咧，我哋一位陳嘉怡老師咧，去咗一個家長同行嘅同行有理論節。咁其實認真嘅，我哋咁多年咁多期嘅家長，我哋有時每個月啦，真係會最少都會聚埋一次。呢一度咧係可以帶到俾我哋大家好多互相溝通嘅力量。因為小朋友都差唔多歲數，咁我哋喺同一個社群入邊，我哋遇到小朋友一啲情況，哎呀，佢近排可能又突然間退步啦，唔知做乜嘢，咁我哋傾下偈嘅時候，發現，咦，原來個情況亦都係大家遇到，大家就會一齊去陪伴大家去同行，去創造可能下一個月啊，今個月佢又唔同咗啦，點樣樣進步？希望到時大家都會遇到呢一個情況。咁最後亦都會有一個叫做星兒同行家長效能課程。呢個效能課程咧係好主要去教我哋點樣樣同自閉症嘅小朋友去溝通。呢一個係好特別，同我哋以前可能認識到好多我哋爸爸媽媽教我哋嘅嘢係好唔同。咁所以透過唔係書本上或者唔係我哋以前嘅學習上學到嘅嘢，咁希望都帶到俾大家一啲好好嘅幫助。咁然之後，你哋就會望到我哋會有啲家庭同社會嘅關係。咁其實我哋帶我哋嘅自閉症小朋友出街，可能會有好多唔同嘅挑戰，甚至乎我哋自己去做一啲親子活動咧，可能去 join in 一啲嘅機構咧，都唔容易。咁所以我哋特別為大家去嘗試去做翻好多唔同嘅 outing 啊，我哋甚至乎做一啲家庭照，都希望為大家帶嚟更加多嘅回憶同埋記錄。咁所以呢一度係俾大家知道呢一個計劃，好多唔同嘅家長都會俾一啲家長嘅心聲我哋，佢哋嘅直接回饋好特殊嘅，佢哋係會自動話俾我哋聽啊，嗰一日我之前由未參加到我哋參加咗呢個計劃。我哋嘅小朋友成長，我認識到另外一個家長，我哋一齊出去玩，一齊約去沙灘，咁佢哋嘅成長，我哋都見到係好得意。咁頭先嘅片段咧，可能大家見到我哋有一個叫做 Alice 嘅女係啦，佢都係我哋一個童工。咁其實本身今日咧，我哋邀請佢過嚟，咁但係佢有少少情況唔係好得閒，咁咧佢就錄咗段片俾大家。咁我而家想分享俾大家睇下我哋嘅過程係可以點樣樣陪伴大家成長。稍等我一等啊！Hello，各位參加星兒簡教會嘅家長，你哋好啊！我叫 Alice，咁我有兩個小朋友嘅，我大仔就讀緊中度嘅特殊學校啦，咁細仔就讀緊主流學校嘅，兩個寶貝都係 ASD 啦，加埋 ADHD 啦，同埋有感統嘅需要嘅小朋友嚟嘅。咁我咧想分享翻當年咧參加星兒早療計劃嘅原因啦。咁主要係因為我哋參加咗出邊好多唔同嘅 program 啦，咁例如密集訓練啦、3T 嘅訓練啦、特殊幼兒導師嘅個別訓練啦、呢啲感統訓練啦，我哋ABA 啦，仲有係啦，我哋上咗成年幾啦，但阿仔咧都完全係冇進步啦，都係 non-verbal 嘅，咁所以咧喺年幾之後啦，講緊參唔同嘅訓練之後，我哋開始覺得好彷徨，究竟我哋係應該點樣先可以幫到個仔咧？好心急啊！嗰陣時好執着一個黃金訓練期6歲之前，咁所以好焦急、好彷徨，都好無助。喺我哋就係覺得都唔知點算，好絕望嘅時候咧，咁我就有個過來人啦，咁 send 咗外傳遞呢一個計劃俾我，咁我覺得哇好正啊！嗰刻我覺得即係其實我哋喺度諗緊啊，阿仔嘅訓練咁多，點解一啲進步都冇咧？然後睇到 Love Express 呢一個星兒早療計劃
話，我知道個問題喺邊度啦，就係家庭呢兩個字咯。即係話，其實阿仔嘅訓練係夠嘅，但係原來淨係佢自己一個去訓練咧，少咗家長嘅陪伴或者家庭成個家庭嘅投入咧，原來嗰個分別可以好大嘅。點解我夠膽講呢句説話咧？因為我哋參加咗成個 program 之後咧，其實我會分別到原來家長投入啦，家長喺屋企做家居訓練啦，同埋將個家居訓練融入去生活入邊，對阿仔嗰個訓練嗰個效能咧係爭好遠。咁我仔咧喺參加咗9個月之後啦，星兒早療計劃9個月之後咧，咁佢第一次叫我做媽咪，即係我唔理佢係咩原因咧，其實嗰陣時佢成句講嘅媽咪我要電話咁樣，咁我覺得我唔會執著喺佢點解講呢句説話，但係我好surprise 或者好感動嘅話係，咦佢識表達喎。佢有講佢嘅請求喎，佢又叫媽咪喎咁樣，即係佢差唔多4歲啦，先第一次叫我做媽咪咁樣，咁我覺得係好感動啊呢一樣嘢，咁我就覺得嗰下我嘅努力咧係非常之值得嘅，同埋想當年我 interview 喊到肥哩肥嚟啦，嗰陣時其實除咗話，我終於好似揾到一個明白我嘅機構啦，明白我心入邊嘅掛慮，或者明白我嘅感受，好彷徨無助啊，唔知無厘頭，唔知個方向應該點樣行，點樣幫阿仔係鋪一條路啊咁樣，好似揾到知音咁樣，或者揾到知心嘅朋友啊、導師啊，咁所以我入到呢個 program 嘅時候，我好開心嘅。係啦，咁阿仔咧而家12歲啦，已經係啦，細仔都就嚟10歲啦。咁其實咁多年啦，即係喺參加星兒入邊學嘅嘢，都仲係用緊啊。係啊，所以我都可以好大膽咁同大家講，如果你哋入到呢個 program 咧，咁其實入邊學到嘅嘢咧，其實都係講緊心態啦，點樣去處理自己嘅內在啦，點樣去將內在去發到個力量去照顧阿仔啦咁樣。因為我哋都覺得照顧好自己啦，照顧好夫妻關係，咁我親子關係咧先會鞏固到，先會越嚟越好嘅。咁另外就係我哋一路嘅參加星兒早療計劃入邊咁多屆咧，其實我都有參與伴我同行嘅一個計劃嘅，咁即係類似係做 case management 啦，同大家去見面啦，同大家去 work out 究竟我哋嘅主要小朋友同你之間嘅 kick 嘅位喺邊度咧？我哋點樣去拆彈啊？類似係啦，咁就幫大家去 solve 一啲你哋可能唔為意嘅一啲好細微嘅位啊。咁我覺得呢一個 program 係深入㗎，係一個入家庭嘅 program。咁亦都係因為佢入到好深啦，咁所以咧先可以喺由好底嘅位置嗰度咧，去幫我哋去處理一啲我哋可能唔為意嘅細節，但係好影響親子關係，好影響小朋友我哋之後對佢嘅期望啦，或者對伴侶嘅期望，對家庭嘅期望啊咁樣。所以咧，希望大家咧就可以係好 enjoy 我哋跟住落嚟對呢個 program 嘅介紹啦，去睇下呢一個 program 入邊嘅內容啦，佢用嘅嘢啦，或者佢教我哋嘅嘢，同你心入邊期望會唔會係 match 到咧？咁希望喺跟住落嚟嘅星兒早療計劃第10期可以見到大家啦，拜拜。好，大家應該望到咧，陳姑娘之前即係 Alice 啦，陳姑娘去同我哋嘅分享啦。咁除咗佢之外咧，其實我同事之間想介紹俾大家咧，我哋有一位叫做 Helen 李姑娘喺度嘅。咁佢都係同我哋一齊同行嘅。咁亦都同 Alice 一齊咧去做我哋今次上一次即係上一屆對上一屆嘅第9期嘅伴我同行。Helen 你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好啊，Hello，大家好，我係 Helen 李姑娘吓，咁喺呢度我都係想介紹一下我喺呢個星兒早療計劃裏邊嘅一個工作啦。咁我都係負責伴你同行嘅呢一個服務嘅吓，咁呢個服務顧名思義咧，就係我哋一路陪伴住家長小朋友一路成長，經歷我哋呢1年嘅星兒早療計劃
嗰個過程。咁由開始你哋參加之後，咁小朋友啦同埋家長咧都會咧接受咗一連串嘅訓練嘅。咁當中咧，我哋會係跟進翻你哋接受咗我哋嘅服務啦、訓練啦，究竟係有啲乜嘢嘅得着啦，當中有啲咩困難咧，我哋可以再幫助到大家咧做得好啲嘅。咁所以咧，我哋呢個伴你同行咧，其實係為期咧係有2節嘅。咁點解會有2節咧？咁我哋咧都係好貼心地去設計嘅，就係話當你參加咗之後，經歷咗一段大概半年時間嘅小朋友嘅訓練啦、家長嘅課堂啦，咁我哋就可以咧比較整全地去約見每一位家長，係我哋係用一個實體見面。係好實務嘅一個服務，去了解翻你哋經歷咗呢半年裏邊嘅一啲課程啦、訓練啦，嗰個情況會係點啊？小朋友嘅進度點樣啊？家長之間嘅角色又做成點咧？同埋夫婦關係又喺你哋嗰個學習裏邊咧，有啲乜嘢嘅得着，或者有啲新嘅自我發現咧咁樣。咁第2期嘅時候就會喺呢一個計劃嘅差唔多尾聲嘅時候啦。咁因為我哋都係有好多唔同嘅訓練，喺下半年嘅時候，亦都有其他嘅一啲唔同嘅課堂俾到家長啦同埋小朋友。咁呢一類嘅訓練，我哋都係要同大家一齊去同行，陪伴住大家嗰個學習嗰個旅程，亦都係要聽大家嘅意見嚇，俾到我哋唔同嘅意見，你哋嘅成效，呢個係我哋最終嘅目標，做伴我同行呢一個服務嘅。咁所以咧，我哋除咗即係中間嘅時間，我哋都會同大家見面之外咧，所以伴你同行咧，我哋係會係約見家長，係嚟到我哋中心去好親切地好同大家有一個好緊密嘅交流，去傾偈嚇。咁呢個服務咧就係由我同埋剛才咧喺片段裏邊見到嗰位 Alice 陳姑娘咧去負責嘅嚇。咁所以咧我都好期待咧喺不久嘅將來啦，就會同大家見面嘅。咁我將時間咧交翻俾阿詩詩啦，同你再詳細啲介紹關於呢一個計劃嘅時間表。好，唔該晒。唔該晒 Helen。好，咁我哋就繼續講翻大家嚟緊會關心你哋有機會如果參加我哋第10期嘅星兒家庭助聊計劃會係點樣樣啦。咁大家咧可能係有機會曾經喺我哋個網站度見過呢個時間表嘅。咁稍後如果你哋有機會想再抹實啲日期啊時間嘅話咧，咁大家可以再喺我哋嘅網站度睇翻嚟緊新嘅 update。咁聽日我會再 update 一個新嘅資訊喺入邊。咁首先如果大家會係開始申請計劃咧，今晚就可以申請嘅啦。咁一陣間我會有個 QR code 俾大家嘅。咁然之後我哋咧就會透過一個實體面試，會上到去我哋灣仔中心嗰度咧，會同我哋進行一個實體面試啦。咁我哋會去了解翻大家對於自閉症啊或者各項嘅資訊啊，咁甚至乎你哋家庭嘅情況啊，咁我哋都會做一個面試嘅。咁然之後公布入選結果啦，你哋應該會關注嗰一日啦，就係2月12號晏晝嘅時間，我哋會透過 WhatsApp 去公布俾大家。咁然之後咧，大家會見到有啲唔同顏色嘅資訊嘅。咁首先會係3月1號。咁嗱，如果入選咗嘅話咧，最重要呢一日啊，就係迎新日。咁你哋見到出席對象咧，就係親子，即係一家人會出席。咁到時我哋會安排嗰個講座啦，同埋我哋會有翻小朋友嘅迎新日俾佢哋嘅。咁然之後咧，你會見到第一個社交遊戲小組，頭先我有提及過啦。咁就會開始俾小朋友，咁就會喺我哋唔同嘅組別嗰度出現，你都見到粉紅色出現啦。出席對象就係孩子嘅。咁然之後咧，我哋會有個別約期咧，就係關於嗰個專業治療嘅支援啦。咁然之後咧，就會有見到親子團體活動4月19號。
咁然之後第二節咧，就你會見到都有好多唔同嘅課程，你會見到家長嘅出席啦，或者小朋友出席。咁頭先我提及嘅同行有你會喺5月16同埋5月23，咁然之後見到會有8堂嘅星兒同行家長課程嘅出現。咁跟住就係6月份左右啦，我哋會有個伴你同行，頭先 Helen 李姑娘講過嘅會面。咁然之後我哋都會有一啲團體活動。咁跟住最大咗啦，你哋會見到一個10月4號開始嗰個孩子團體社交遊戲小組，就係我哋講最大做30個小朋友會一齊喺入邊玩啦，有好多遊戲啦，我哋會有個團隊會同佢哋設計啦。咁而另外一邊咧會有個家長親密關係工作坊，咁你見到好特別嘅個日子，咁大家係排埋同一日，咁我哋咧就會有個好似平衡小組嘅計劃，咁會有一個地方咧就係小朋友小組一齊去玩，咁然之後咧會有另外一個地方咧就係家長，咁就會係做翻一個工作坊去了解更加多。咁就係我哋講過，透過呢5堂，由小朋友可能對於環境或者對於個大組嘅群組會可能會有啲驚啊，或者會有啲不知所措啊，到第3堂、第4堂可能會開始已經主動跑入嚟，或者甚至乎認得某一個姑娘或呢一個組別好得意嘅，因為有30個小朋友，同一時間我哋會有30個義工去陪伴住小朋友去一齊成長，咁所以家長係絕對可以放心嘅。咁然後咧之後你就會見到我哋仲有啲個別會面，同埋我哋會有啲總結，最後當然我哋會有我哋嘅畢業嘅聯歡會咁解嘅。咁有少少資訊咧，想同家長講解一下。我哋呢個星兒早療計劃咧，呢1年入邊咧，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活動課程。其實背後咧有好多團隊係其實為咗我哋呢個計劃咧，不停去做唔同好多嘅更新啊、資訊啊，甚至乎去同我哋去揾一啲好新嘅常識去俾我哋，讓我哋去改進我哋。咁所以係喺嗰個我哋好注意呢個出席率嘅。咁所以如果缺席3次咧，我哋會係有機會去需要取消資格。所以我哋係好對於呢個出席率咧，我哋係守得好嚴謹嘅。咁而父母咧，希望亦唔係希望啦，係必須承諾積極參與我哋整個學習。因為其實我係其中一個過來人啦，我都好想去透過呢個機會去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哋學到嘅嘢咧，真係帶俾我哋用一生。我哋陪你哋1年，咁但係我哋學到嘅嘢係陪我哋一世。我哋學好佢，我哋學好點樣樣同我哋自閉症嘅孩子去成長。其實呢一樣嘢係好多嘢都唔係用金錢或者用其他嘢可以帶俾自己。咁另外啦，第3點啦，接受導師同埋義工嘅家訪。咁仲有我哋會入咗我哋呢一個第10期嘅家長計劃嘅話咧，咁我哋就會有個 WhatsApp 嘅家長群組，咁大家喺入邊咧就會可以收到最新嘅資訊嘅。咁最後咧，亦都同意翻我哋活動記錄或者我哋過程之間咧，我哋會有好多影相嘅機會嘅。咁我哋會輯錄一啲片段咧，會上翻我哋嘅 Facebook 或者係我哋嘅 IG 社交平台媒體咁樣樣嘅。咁除咗守則完咗啦，咁跟住大家就可以了解埋多一次個計劃啦。咁我哋嘅服務為期咧就係2026年今年嘅3月開始啦。咁我哋完結咧就係27年嘅2月，為期1年嘅。咁我哋嘅服務對象咧係2至6歲2次，或者正在輪候評估啦，或者已經確診自閉症嘅幼兒嘅家庭。咁申請資格咧，咁亦都係望到啦。咁我哋父母真係需要出席，我哋係好重視嘅。再一次提，你哋願意去付出你哋嘅時間啦，出席率必須要達到90%，咁同埋接受同意接受我哋嘅家訪咯。咁而我哋呢1年嘅費用入邊有好多 outing 啦，亦都有其他嘅參加啦，或者有其他嘅專業治療啦。咁一概我哋都係冇任何嘅收費，我哋淨係得一次性嘅行政費用3000蚊嘅啫。咁會係喺你哋取錄咗
咗之後咧，會同你哋去收翻嘅。咁其他係啦，見到嗰個訓練課程活動嘅費用全面咁樣樣咯。咁計劃內容大致上就係咁樣樣。咁流程公佈日期再一次俾大家睇啦。今日就係我哋嘅簡介會1月8號啦。咁計劃申請咧，對唔住，我打錯字寫錯。計劃申請係2月8號之前，我哋足足1個月去俾大家去做一個計劃申請咁樣樣嘅。咁然之後咧，我哋會喺中間開始啦。咁大家一路申請咧，我哋就會開始做個別會面嘅啦。咁最後喺2月12號，我哋會有公佈結果。咁到時我哋會 WhatsApp 翻俾大家，結果係得定係唔得，或者你會唔會將成為我哋第10期嘅星兒家庭咧？咁我哋都會 send 翻 WhatsApp 俾大家。咁大家可以喺呢段時間啦，準備 cap 圖啦。咁 cap 圖就俾你哋去而家可以去做翻個報名咁樣樣啦。咁有聽我哋簡介會嘅家庭就非常之開心啦。咁你而家 cap 咗圖咧，咁就而家有得報名。咁如果錯過咗簡介會嘅話，就可能要等我聽日之後再 update 咧，我哋先至會再俾大家報名咁樣樣嘅。咁時間去到呢度咧，我哋有少少時間可以俾大家去做一啲查詢，去想問我哋，即係我哋講咗咁耐啦，咁啊睇下你哋有冇啲咩問題，咁你哋可以開咪去揾我哋問嘅。咁又或者如果你哋未必方便開咪啦，咁就可以喺聊天室入邊打一啲文字俾我哋，等我哋可以同你哋回覆咁樣樣嘅。咁唔好意思啊，唔知道我一路講嘢嘅時候咧，我個 background 聲會唔會有我一個仔仔嘅聲不停喺度講嘢？咁我都簡單介紹少少啦。頭先一路講我都冇講到，係啦，我係即係星兒6期嘅家長。咁我仔仔，我當初入嚟嗰陣時，我仔仔咧就係差唔多4歲。咁而家咧佢就長大啦。7歲啦，嚟緊就嚟8歲啦。咁喺呢一個過程入邊咧，佢由佢可能係冇任何嘅表達啦，咁只係可能好中意自己玩啦，或者佢好中意同自己溝通啦，到佢而家會有同我眼神接觸，會嘗試分享話俾我聽，佢嘅學校生活。咁我哋而家係一個特殊幼兒嘅小學入邊，咁我哋都相處得好愉快。咁希望喺呢一個簡介會俾到大家，因為小朋友啱啱確診，其實喺嗰段時間，其實會不停上網揾好多唔同嘅資訊。希望你哋聽到呢個簡介會，明白我哋呢一個星兒家庭早療計劃嘅背後，係除咗同大家去叫做俾小朋友訓練，俾一啲遊戲小組，俾小朋友，俾家長一啲嘅課程，係希望話俾大家聽，大家一路同行嘅路係真係好漫長，所以我哋繼續可以並肩作戰咁樣樣咯。咁時間去到嚟呢度咧。係喺呢個申請嘅過程期間咧，我都發現可能大家都對我哋唔係好了解嘅。咁聽聞咧，我哋嚟緊咧，其實有一個展覽。咁潘姑娘有冇時間可以介紹俾大家？喺佢哋報名之前，可以去我哋呢一個展覽去叫做認識我哋多啲咧。哦，好啊，好啊，聽到我潘姑嗬。娘。唔使客氣。咁嗱，呢度咧有個 poster 俾你大家睇啦。其實無論你個小朋友多譬如話你有哥哥姐姐小朋友，我哋都好歡迎你嘅。喺今個月16號至到25號，即係差唔多有成10日嘅時間，我哋就會喺香港皇后大道東嗰個地方咧，咪有個合和商場嘅。咁喺個中庭裏邊咧，我哋有個好大型嘅展覽嘅。個大型展覽咧，其實咧就係我哋好想透過宣傳，讓更多人去認識自閉症啦。咁個過程有好多嘢玩嘅，有工作坊啦，甚至乎咧係全港第一個係密室遊戲，係俾你哋去感受，作為俾啲大眾感受下啊，自閉症
原來有呢一啲感統嘅問題喎，但係我哋就透過遊戲俾佢哋經歷咯，等更多人可以去體驗得到。咁有個工作坊啦，同埋仲有咧，就點解叫升級 Buddy 大召集咧？其實我哋喺過去3個月咧，我哋就喺成個大灣區裏邊咧，我哋就會收集一啲特教嘅孩子嘅畫作。個畫作係咩咧？因為我哋嘅小朋友咧，其實識朋友咧，其實對佢哋嚟講係困難嘅。佢哋好想識朋友，但喺無奈喺現實生活裏邊咧，對佢哋嚟講都係一個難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係叫佢哋咧去畫佢心目中嘅好朋友。咁我哋咧就會選咗101個佢哋心目中嘅好朋友。咁到期時咧，如果你哋嚟咧，你可以睇下你個畫作啦，亦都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工作坊啦，亦都可以了解我哋機構做緊嘅工作係乜嘢啦。好似一個同樂日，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專家講座，係透過由小朋友啦，譬如其中有一個咧，我都好想大家有機會嚟參加嘅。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我哋啲小朋友好多時咧，可能佢唔識用言語表達，咁原來透過畫圖畫咧，我哋都睇到佢哋嘅內心嘅需求啊，同埋佢內心有啲乜嘢嘅焦慮。咁我哋有香港、全港，即係都係首屈一指噶啦。專係Monica 老師咧係好出名嘅，喺大學裏邊都教好多呢一類嘅我哋叫做敘述Helen 係應該叫咩？中文叫咩？敘事繪畫治療。係啦，敘事繪畫治療 projective drawing 嘅。咁所以佢亦都會同我哋有一個好深層嘅分享啦。咁如果你哋係有興趣嘅咧，時師會聽日會俾一個我哋個網站俾你，咁你哋大家都可以去睇下。如果有時間，我好鼓勵你哋嚟參加咯，好嘛？咁係咪有啲問題咧？如果你哋有問題咧，你哋可以隨時開咪去問我哋都可以嘅喎。係啊，頭先潘姑娘講嗰個 Love Arts 嘅工作坊咧，都未開始報名嘅。應該我好似有小道消息知道，好似聽日或者可能後日有機會報名。咁所以大家如果因為有啲位置唔多啊，咁其實我自己喺後邊度睇到咧嗰個密室逃脫啊，或者有啲講座，甚至乎工作坊咧，我都好想帶我仔去。好可惜帶我仔我帶唔到佢翻學。咁但係真係好好玩，咁到時都想大家有機會嘅話咧，除咗了解我哋之餘咧，咁可以透過呢一個 Love Arts 可以更加知道我哋多啲點樣樣去同小朋友去溝通啊、玩啊，或者甚至乎同佢哋喺原來畫畫嘅期間，佢哋會點樣樣而家點樣樣去同我哋去叫做了解佢哋多啲咯，認識佢哋多啲。咁原來佢心入邊係點諗，有時佢真係未必用言語去表達俾我哋知，但係原來透過畫作可以再俾我哋更加認識佢哋。好，啱啱有個家長就想問下幾時可以報，因為小朋友而家未夠2歲。哦，我如唔介意想問下小朋友今年幾多月份會到2歲啊？如果你唔係話差太遠，我諗潘姑娘我哋唔會。哦，3月，咁其實你照報名啦。咁到時你交咗一啲資訊俾我哋之後，我哋 interview 嗰陣時再同你講詳情。你唔係話真係差太多歲數嘅話，我哋係接納嘅。好，咁跟住有一個咧，因為雙職家庭嘅關係，父母可能有其中一方要上班。請問若有些日子只有一人參加，算缺席嗎？咁就係唔計缺席嘅。不過真係好鼓勵大家，認真嘅，我哋去提供呢個計劃俾大家，去俾大家上堂。有時爸爸嘅角度同媽媽嘅角度吸收係好唔同，咁大家吸收完翻到去，大家互相討論，出到翻嚟嘅結果係一家人係可以有幫助，咁所以真係好鼓勵大家攞下啲 AL 出嚟去嘗試請假，因為我見到係
我由第6期入嚟，即係我由第7期開始陪伴家長一齊成長。我望住好多父母初初可能係咁諗嘅，咁但係當佢哋參與咗1堂2堂，佢哋真係會自己主動去攞假請假過嚟，同埋你哋見到我哋啲時間表咧，點解 mark 得咁實？其實我哋真係可能講緊好半年前已經同好多導師約定排定好多嘅行程俾大家，希望大家係可以投入到呢個情況咯。咁所以知道嘅，即係而家我哋香港地真係生活唔容易。咁但係如果真係可以，我哋已經好多嘅環節啦，我哋擺喺星期六日。咁所以如果可以嘅話咧，大家都即係攞下半日假，即係抽空出席，因為你哋連貫嘅學習係講緊你哋得返到一個完整嘅學習成績咯。即係有啲咧，我見到就係聽咗1堂，聽咗2堂，咁可能知啲。唔係好知啲啲，當佢哋落到去實踐，咁佢哋又可能跌到落去一個叫做即係點講啊？點解姐姐好似冇聽我講嘅？啊，我明明用咗嗰個方法噶喎，個女又好似唔係好明我講啲乜嘢咧。就係可能未學晒全套，咁所以係啦，明白嘅。咁但都希望大家早啲可以望住係。好啊，其實咧就唔係每一堂日，我哋有1年嘅活動啦，其實唔係全部都要父母一齊參與嘅。父母一齊參與咧，只係一個環節，嗰個就係夫婦關係，就係要父母一定要一齊參加。其他嘅時段咧，係咪啊？就係如果真係唔得嘅話咧，是但一方參加都可以嘅，係咪咁啊？其實應該係即係10月開始嗰個環節就係夫婦一定要參加啦，跟住同行有禮嗰個咧，我哋都想係夫婦都可以一齊參加嘅。咁因為呢一個環節去即係希望大家可以一同行嘅力量會更加多咁樣樣。咁應該係呢2個環節啦。咁如果其他有啲夫婦即係家長嘅課程係需要即係一人即係參與嘅話咧，咁可以到時 interview 再同我哋去詳細討論下咁樣樣，咁我哋都會再俾更加多資訊俾大家嘅。或者讓我補充一下嚇，咁我有2節，即係我同阿陳姑娘有2節嘅伴侶同行，我哋約見家長實體見面咧，都係好希望係爸爸媽媽一齊嚟見面嘅嚇，因為雙方所學習到嘅，大家交流實踐咗出嚟嗰個效果，可能有一啲唔同，咁我哋都想聽翻父或者母各自佢哋嗰個經驗嚇，佢哋個體驗係點樣，同孩子個關係又係點樣，咁所以嗰個伴你同行嗰2節，我哋見面咧都係鼓勵父母一齊參加嘅嚇。所以到期時阿時師會話俾大家聽咧，邊一啲課程係必須要父母一齊參加，邊一啲課程真係你哋安排唔到咧，就係淨係是但一方面參加就可以啦，係咪？係，冇錯冇錯。哦，咁咧就暫時冇家長會再想提問住嘅，咁我哋而家都差唔多時間啦。潘姑娘有冇其他嘢想補充同大家講一講啊？其實我相信你多謝你啊，你講得好詳細啊。咁有一樣嘢係好重要嘅，其實我哋去接納家長嘅申請，其實有一個位咧係好緊要，就係你父母2個是否真係全程投入咧？因為我好想話俾大家聽，喺呢一個 program 裏邊咧，喺而家今日香港嘅坊間一個 program 好似咁樣咧。其實真係唔多嘅，因為唔係淨係錢嘅問題，其實背後有好多安排，好多人手喺度。譬如我哋呢個成個項目，我哋只可以接納到最多只可以接納到30個家庭。
但我可以話俾你聽，我哋背後嘅工作人員咧係超過70-80個工作人員去做呢個 program 嘅。咁所以我哋好希望咧，各位家長，你哋把握呢個機會，同埋你哋今日所付出嘅努力同埋所付出嘅，我相信日後一定能夠喺你嘅孩子身上裏邊可以睇得到嘅。出多一好，次個 QR code 喎，啊，係可以啊，可以啊，可以。等我撳翻一次嗯出嚟先。好。嗱，我呢度就 hold 住個畫面俾大家5分鐘去，唔係應該話，sorry，應該係呢度我哋仲有2分鐘，咁俾大家去 cap 圖去留起翻啦。咁係呢度就係呼應翻頭先潘姑娘所提及，我哋呢一個星兒早療計劃，除咗有不同嘅團隊導師，其實我哋每年導師同我哋開會咧，都會同我哋分享翻我哋可以點樣樣去進步。或者我哋甚至乎點樣樣去改善，我哋嘅課程可以令到家長更加容易明白自閉症嘅小朋友。因為其實好似我自己咁樣樣，認真嘅，我哋生小朋友出嚟，或者我哋去孕育一個家庭啦，冇諗過小朋友可能佢會幾時嗌我做媽媽，佢會幾時第一次同我計數。佢幾時會同我第一次出街，然之後攬住我？有好多嘢，有好多幻想都喺我自己腦入邊，但係亦都估唔到就係佢可能叫做當初冇同我互動，佢冇眼神接觸，甚至乎我攬住佢錫佢嘅時候，佢都會推開我。呢啲嘅預計唔到嘅嘢都叫做出現咗，咁然之後我就開始要認識佢啦。咁呢啲位置就係我哋要去學習點樣樣去進入佢哋嘅世界，然之後將佢帶翻嚟我哋嘅世界。咁所以希望係啦，面試嘅時候會見到大家啦。咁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咁就潘姑娘最後仲有冇其他嘢想講？希望可以盡快見到大家啦，同埋亦都希望喺個展覽裏邊，亦都見到大家。嗱，如果你哋嚟嘅時候咧，你真係見到我哋咧，你哋話聲俾我哋聽，我哋喺個簡介會裏邊，我哋聽過，咁等我哋嚟同你打個招呼啊，好冇？好，咁今日多謝晒大家嘅寶貴時間，亦都多謝大家嘅支持。咁希望有機會我哋喺展覽會見到大家，亦都喺面試度見到大家。多謝晒，拜好，拜，拜拜拜，拜，你拜講過嚟，拜，拜拜，Kitty 啊，拜拜，悠拜拜，潘悠，姑娘啊，過嚟，快啲，拜拜，你過嚟，拜拜，拜拜，拜拜。好啦，唔該晒詩詩，唔該晒唔該 Helen，晒好，，thank you 潘聽日姑娘，thank 見，you Helen，唔該晒你聽日姑娘，見，嗯。拜拜。拜拜，it's okay。